嘅物件啦咁因為羅浮本身咧就以前係皇宮啦，後嚟革命之後咁咧就改咗改咗就成為一個博物館就博物館咁多數都係睇古物㗎啦，係咪咁就佢用呢個咁嘅 idea 因為金字塔係古老嘅古老埃及嘅文化財產配合翻現代嘅建築技術玻璃咁樣古金融為一體。佢呢個再當然啦，加埋佢本身同米特朗之間嘅啲關係啦就變咗咧就攞到呢個維修同埋係呢個之路咧咁嚟到咧，真係好話唔好聽，你揾個入口咧都可能揾咗你1個鐘噶啦乘客都唔喺呢度嘅係另外一個隱蔽入口嘅，就出口亦都呢度咁咯咁右邊呢就我哋叫佢做羅浮凱旋門啦即係羅浮宮嘅年代即係法國歷其實咧整個羅浮宮咧就從呢個13、14世紀嗰個皇朝咯咁咧就在位嘅皇帝就擴建再擴建咁樣，羅浮就已經係咁樣樣嘅啦即係咁大座嘢右手邊趁住我哋啱啱停呢個位咧正晒啦，咁咧就呢個羅浮凱旋門啦，直望過去就係咁因為我哋除咗係喺外面參觀之外咧即係睇之外咧，影下相之外咧，另外咧就我哋都會入聖母院內部裡面裝一裝咁我哋就要過條馬路，一路行一條橫街咁樣過聖母院正門啦。好啦，咁正門就作講解性然之後咧上車咧就喺聖母院嘅後門嘅喎喺後花園上車嘅喎，因為佢冇辦法啦，因為咧一般乜嘢人聖母院代表古老嘅巴黎，鐵塔代表現代嘅巴黎雖然咧鐵塔都已經100幾年啦但係咧呢個係一個象徵OK 玻璃船就變咗嚟講咧，就即係佢哋要控制啲旅遊車嘅流量各樣啦。如果你話架車咁啱嘅地點同時間咧再會面咁樣你就唔好搞錯咗，唔好走失咗咁就另外聖母院正門咧，就因為有啲維修工程佢兩個嗰啲鐘樓咧早排咧就包住咗就進行緊維修，我都講啦，因為歐洲咧其實好多啲歷史古物咧、名勝古蹟咧，就即係都唔係今年嘅事啦呢1-2年來都係噶啦不斷嘅就維修就大家都係準備迎接下個世紀嘅來臨咁樣咁咧就行樓梯，行啲轉梯上去上到去你亦都揾唔到嗰個駝背佬葱頭駝俠嘅駝嗰個嘛咁因為其實咧冇奇人冇奇事嘅聖母院從來都冇話有個駝背佬喺度看個鐘樓有古仔嚟嘅啫，就法國大文豪雨果先生嘅好啦，左手邊呢個呢個就OK 幾好即係河上面嘅小島呢個小島咧法文叫 La Cité咁英文就 City Island 啦城市島或者西堤島諸如此類啦，是但啦，冇所謂嘅譯名嚟譯報語直語積語色情一個小島，咁當然唔係一朝一夕啦經年月累咁咁就而呢個聖母院咧就建築喺呢個河中嘅小島上面嘅開始建造聖母院咧，哇！好似街日窄窄咁，殘殘舊舊其實咧係好高尚嘅住宅區嚟㗎你右手邊呢個聖路易小島好啦，咁我哋好似城門河隔離屋咁。司機喺呢個聖路易小島轉彎穿過個聖路易小島咁一路我哋落2個紅綠燈啦唔計呢個紅綠燈就再嚟呢度食下嘢咧我哋而家右邊嘅聖母院我哋一陣間咧會再兜過去嘅啦咁咧你見到撐住聖母院一條條好似魚骨嗰啲咁就係俗稱嘅所謂飛梁飛梁咁就而
而呢種咁樣嘅有飛梁設計哥德式嘅建築呢，原來呢係從聖母院巴黎聖母院開始先嘅，呢個拜占庭式啊等等啊，咁啊到聖母院年代咧開始呢個哥德式啊，咁其實哥德啊咁啊係個譯名嚟嘅喎啊，咁啊就唔關德國嗰個詩人啊，因為德國嗰邊有個詩人。呢度你睇下影下嗰度啊，彩樓。過馬路啦，係鋪頭仔啦，乖啊呢個女，唱歌喺度。係咁噶啦，下次係要補噶啦，下次唔帶佢嚟啊。因為我女細個時候咩？呢 B B 好得意㗎，Hi 啊，Hi，say hello 啊，hello，Hi。而家咧就去緊嗰個聖母堂啊。快啲行喎，咪冇雪糕喎，no ice cream 喎。冇啊，荷蘭。爸爸今日 ice cream 冇乜食冇？行啦，過馬路啦。誒呢度啊，開咗啦。整緊啊，裝修緊啊呢座嘢。Hi。呢個係零點啊，呢個零點咧就係如果唔知去邊度就翻嚟，已經就呢度開始。聖母院喺度，聖母院裏邊啊。